Hello，見到個題目撳入嚟都知咩事啊！我唔係講笑，我真係有咗癌症。我嘅癌症呢，就係甲狀腺癌，睇唔睇到我而家呢一度條罅淡咗啲㗎啦。不如咁啦，時間順序講起啦。我係點發現嘅呢？其實呢，真係偶然到唔偶然嘅，就只不過係因為我做 body check。咁啱，本來我都唔係做開呢啲package 嗰啲嘅，我都係去嗰啲私家醫院做。咁但係我發覺，咦，今年嗰個貴咗咁多嘅咁樣，跟住出去睇下其他啦。咁睇嘅時候咧，見到有一個咧送300蚊百佳券喎。跟住咧又有5% 嗰個信用卡，咁啱我有嗰張信用卡回贈啦。咁啊貪心鬼就即刻撳咗掣。咁而嗰個套餐裏邊咧就包埋數check 超聲波甲狀腺。雖然我有固定嘅 body check， 但係其實我個 body check 因為以前嘅 body check 唔包超聲波甲狀腺，所以其實我係一路都冇超聲波甲狀腺冇 check 過去嘅。哇！一係唔 check， 一 check 大得了。咁大概掃完之後啦，咁啊當時醫生解釋咗個報告，就同我講話樣樣都好正常，反而我自己比較擔心嗰啲咧又冇乜事喎。但係我完全冇放上心嘅甲狀腺咧，醫生同我講話見到有一粒喺我嘅左邊嘅甲狀腺位，不規則又白色，好似鈣化咁樣嘛，係嘛？佢係咪睇到？總之佢話咧條邊好唔靚仔，佢咁好嚴肅咁同我講，仲叫我一定要嗱聲要快啲跟進。咁我呢種人咧就好乖嘅，特別聽醫生話，所以咧佢叫我跟進嘅話，所以跟咯。咁跟進係做啲咩咧？抽針啦，抽組織驗下到底好唔好。咁講真，呢嚿嘢咧我係願意去做嘅，因為你抽咗安心啊嘛，即係冇事嘅話，咁有事咪繼續 follow up 咯。咁啊抽完之後咧，我就去咗中國1個月。咁啊嚟緊希望有機會剪到嗰少片啦。咁翻嚟香港之後咧，咁啊預約咗去聽報告。老實講，我自己咧就有少少唔係好滿意我間化驗嘅診所嘅，因為佢話咧，如果有咩特別嘢咧，係會 WhatsApp 我話俾我聽，叫我可以嘅就早啲翻嚟。即係如果有乜特別事，如果冇乜嘢就冇乜嘢啦，按原定嘅時間啦。咁我以為咧，佢一路冇揾我就係冇乜嘢啦。咁當然，我自己都有少少責任係要主動問下嘅。咁我都明嘅，健康係我嘅。但係我自己始終都係唔滿意咯。咁就算大家成日話政府啲乜嘢，如果你 check 到有乜嘢，政府咪第一時間打俾你嘅。傳說中就係，如果政府越早越緊張嚟揾你咧，你就知道咧越冇好嘢噶啦。咁樣係咪先？咁我反而我個私家就係我係去私家做嘅，即係反而我個私家就係唔掂。咁我又覺得你啦懶行，我咪懶行咯。咁樣咁都係嗰句啦，我自己知啊。以後乖，關於自己嘅健康咧，都係自己着緊返，唔好將呢個責任放喺人哋度嚇。翻到嚟聽到報告啊嘛，醫生講咗我係 cancer 啦。我心裏邊咧訝異係有少少嘅，始終唔係同你講咩唔好意思啊，唔係講咩甲狀腺結節啊，咩甲亢啊、甲低啊，又唔係同你講乜嘢大良性係惡性嘅 cancer 腫瘤。我嘅咧就係醫生話，我嗰隻咧就係好常見嘅咩乳頭狀
型嘅腫瘤，咁就大部分嘅甲狀腺癌呢都會係比較多係屬於呢一種嘅。咁呢一種有個特色呢，就係第一佢好慢啦，第二呢佢通常嗰個治愈率都幾好幾高嘅，咁啊都叫我唔使擔心啦。做完手術飲碘水咁樣，咁啊冇嘅。咁啊當時我個心係點呢？即係其實你聽唔落嘅嗰下，總之你淨係聽到癌症，我有了癌症，心裏邊你聽得明呢句嘅時候，你就聽唔落後邊嗰啲咩點啊，術後點啊，治愈率好高啊，嗰啲咩做乜啊，你聽唔落嘅，你覺得唔再關你事啦呢啲嘢。不過我就好快接受咗咯。咁啊當時就問埋醫生點做啊乜嘢啦，我發覺個醫生咧仲唔知驚我。第二個 point 咧就係我 pop up 咗喺個腦度咧，就係好慶幸我23年開始就開始做我中意做嘅事啦。咁就係正如你哋喺其實呢一個 YouTube 呢條 channel 咧，亦都係我其中一個我想開始做嘅事之一。咁你哋睇到我由去歐洲開始咧，應該就係已經係嗰段時間正式開始，都開始緊。我都覺得我當時個腦係諗乜好彩啫，好彩我已經開始做我想做嘅嘢。呢個都已經唔會特別成為我嘅遺憾了咁樣，係反而好開心原來我嗰陣做嗰個決定係啱嘅喎咁樣。因為當時我做呢個決定咧都好爭議性嘅，即係好多人覺得你做乜嘢啊咁年輕，唔去再搏殺下，唔去賺多啲錢想去旅行退休去咪得咯，賺夠先去啦，揾多啲錢先啦，你咁樣做咁點得㗎？但我而家我相信呢，由知道有癌症開始嗰一日呢，我諗係唔會再有人去同我講呢件事。講真啦，我擺幾耐我都唔知啦。我可唔可以擺到？就算我而家心裏邊都唔知有冇信心攞得翻我個 MPF 啊！真係谷鬼氣。我有冇得用健康理由去攞 MPF 㗎？即係生到 cancer 咪可以去攞 MPF 㗎？有冇人可以教到我啊？我攞晒啲錢出嚟使鬼佢啦！唔知捱唔捱到65，大佬。接住落啦，咁返屋企商量咗，跟住咁啱我亦都身體有其他嘢啦，我亦都本身都要去睇我嘅家庭醫生嘅，順便將呢件事咧話，本來我係為咗另一啲嘢去睇家庭醫生，咁啱就順便同佢講話，醫生我都同你講我確診咗啦，佢又睇晒我啲報告乜嘢啦，同埋俾啲意見我啦。又叫我點樣揾醫生啦，咁後來我個保險 agent 咧就同我講咗一個醫生，我咪試下咯。跟住見完佢之後，我都覺得佢幾唔錯啦。都好專業啊，好有經驗啊，所以佢亦都立即幫我釋除咗我好多疑慮啊，又好專業啊，所以我最後都覺得不如就佢啦，唔再左揾右揾啦。其實你 Doctor Shopping 都冇意思。咁我咧就係見腫瘤科專科醫生啦。咁跟住之後咧就再去見佢就將我轉介去，因為腫瘤科係唔會做手術嘅。佢會將你咧，佢有 partner 嘅，即係譬如你屬於邊科，佢就揾個科嘅手術醫生做。咁佢就將我轉介去耳鼻喉科嘅醫生。咁如果你哋真係想知我揾邊個我覺得幾好嘅醫生嘅話呢，你哋私下 email 或者 PM 我啦，我唔會特別或者你留言問啦，咁我都會照講嘅。好嗰啲可以唱嘅話，咁跟住就安排咗4月7號入院啦。
咁係講解曬我個情況先。咁按照嗰份報告咧，其實我咧係發現咗我嘅甲狀腺啦。甲狀腺咧其實係一個蝴蝶，有隻蝴蝶喺你條頸度，咁就好似我呢個係啊呢隻啊，我喺醫學博物館買嘅，我俾咗醫生睇啦，佢話真係同我嗰個真係幾似，而且個 size 都好接近，係真係咁樣。咁我係喺左邊嗰個蝴蝶嘅左邊發現到有一粒 cancer， 大概1.9 cm。然後咧3位醫生，我話我見過 GP 嘛，3位加埋一開始發現診所嗰位4位醫生都同我講咧，我係要全切，將成個甲狀腺切咗去啦。咁就然後再會飲碘水，將我身體所剩餘嘅甲狀腺嘅荷爾蒙、甲狀腺素咧殺到一片不留，盡量徹底殲滅，就係咁樣。我嘅手術程序預算，我嘅治療嗰個成個方針就係咁樣啦。咁後遺症係乜嘢咧？第一，全切咗甲狀腺咧，係你會自此之後咧，你個身體唔能夠自己產生甲狀腺素。咁甲狀腺素咧就係控制咧我哋身體嘅新陳代謝啊，嘅一個荷爾蒙嚟嘅。我終身咧就要每日都要食藥啦，係啦，補充呢個甲狀腺嘅荷爾蒙啦。第二咧就係有機會咧佢由於咧同嗰個副甲狀腺啦，同埋個聲帶咧係極近嘅。咁如果做手術嘅時候唔覺意搞到佢定咩咧？第一，聲線會沙啞，咁就要睇情況啦。有聽講話咧，有啲人咧沙下咧又會好返嘅，但係有啲人咧就可能成世都沙地嘅，因為傷到條聲帶啦，做手術。咁亦都咧有啲人咧副甲狀腺啦，副甲狀腺係咩嚟嘅咧？啱啱講，咁副甲狀腺咧就係控制你嗰個血裏邊嘅鈣含量。原來咧缺鈣同埋仲有缺 vitamin D。咁我亦都係啦，如果我嘅副甲狀腺受傷或者佢唔能夠再有功能嘅話咧，或者係有需要切晒嘅話咧，咁自此之後我每日亦都除咗食甲狀腺素之外，亦一定要食鈣丸啦，加維他命 D， 係啦。咁即係話如果有好大機會我要每日食3種藥，咁而唔食鈣咧，反而個危機係比較大。第一咧，你會出現手震啦、腳震啦同埋面癱嘅。我已經咧喺手術係經歷過啦。面癱、手震、腳震，甚至會僵硬喐，甚至會狂震啊，喐唔到啊，硬晒咁樣。咁冇嘅，咁你一係唔切嘅啫。咁咧後來我就去咗，咁啱排到公立醫院啦，手術前，咁我又去見一見醫生啦。咁公立醫院有趣咧，就係同我講咧話半切，咁切咗先，睇下你切出嚟嗰粒腫瘤靚唔靚仔？如果樣衰嘅話咧，咁就要再翻去切埋另外嗰一半啦。如果冇乜嘢咧，咁試下睇下會唔會保留到一半啦。咁當然，如果我要全切都冇問題，佢哋都 OK 嘅。我諗嗰位醫生咧，點解公立醫生咁同我講咧？係話佢考慮到我嘅年紀咧，佢話我仲係好後生喎。嗱，成日好驚自己老嘅人咧。睇多啲醫生啦，去到邊啲醫生都話你好後生嘅，真係。就梗係唔好啦呢啲。佢話我咁後生嘅年紀就開始要終身食藥咧，又好似會唔會覺得即係心裏邊覺得可惜啊定乜嘢？同埋佢都話，如果保留到一半咧，咁就可以自己製造到甲狀腺嘅話咧，咁就即係我生活上嘅煩惱冇咁多咯咁樣。我知佢講乜嘅，咁但係我仍然覺得咧，
既然我生咗癌症，另一半又唔知，咁不如切晒佢啦。咁同埋我亦都唔知道你講嘅靚仔咩意思啦嚇。咁唔係我係啦，咁啊同埋我有一個風險就係第一保留咗佢，當然啦，另外保留佢嘅風險就係你唔知癌細胞有冇過咗去隔離。咁即係話咧，你而家係養緊個炸彈喺個身喺個身體裏邊嘅，你唔知嘅，你係賭一鋪，到底有冇癌細胞喺裏邊嘅。咁啊，到底你係想要方便性啊，即係唔使食藥啊，唔使煩啊，又有一半甲狀腺喺度呢樣嘢，定係你係賭佢可以唔會再有翻發啊，唔會再出現癌症咧咁樣。綜合咗咁多個醫生嘅講法咧，我自己最後我都係決定全切嘅，因為第一我已經5位醫生4位都叫我全切，咁我係咪唔聽咧？我梗係要聽少數服從多數啦。第一，咁啊第二就係我自己係咁諗嘅，唔知點解我感覺係要全切咯。我自己 feel 到我身體。咁我又唔想咁樣賭一鋪，同埋萬一真係發現個結果唔好，咁咪要翻去做多次手術，唔係嘛？好玩咩？你估做手術黐線㗎？其實講緊冒嘅風險，我諗你心底裏問自己一句：你仲想唔想生存落去？如果你想生存落去嘅，只要保住條命，可能聲沙只不過係令你把聲冇咁好聽。食鈣片，你咪每日要食，每日有多隻藥食咯，係藥嚟㗎啦。對我嚟講，已經跟住大家成日聽鈣片，哎呀食鈣片食維他命 D 好小事啫，呢啲supplement唔係啊，唔係補充劑啊。我醫生更正我啊，係你生存需要嘅藥啦，係藥嚟㗎啦，唔係補充啊。咁啊，我就喺4月頭啦，去咗做手術，咁啊瞓咗醫院，大概瞓咗3晚咯。睇下先，我可以你哋以下引你個不安咧，就唔好意思。我啱喺手術室被推出來所影嘅，冇錯，我仲有力自拍嘅 ，OK 真係冇啊，苦中作樂咯。咁咧，最後切出嚟嘅好啦，咁啊發現結果係咩咧？最後切出嚟咧，係一個已經更加肯定係一個癌症啦，病理報告啦出咗啦，咁啊係一個1.8 cm 嘅乳頭狀甲狀腺癌啦。不過咧有少少唔好嘅消息咧，就係佢已經爆開咗少少啦，即係醫生咁形容啊，佢話你幻想你個甲狀腺係蘋果皮，有個蘋果皮係一個蘋果，出邊有層皮包住，但係而家咧你嗰個瘤咧就已經爆咗出去嗰個皮嗰度啦，即係出咗去啦，即係嗰個爛嘅位咧係切出嚟已經見到啦，咁樣穿咗出去個甲狀腺咧，咁已經直接跌落去 T3 啦。咁咧，同埋咧，原來我粒 tumor 咧，即係我粒瘤咧，係生到喺好邊嘅位置，生到喺甲狀腺一個非常邊又極之接近聲帶嘅位置。咁如果識得人體結構嘅人咧，自己上網 Google 下啦。總之醫生係畫咗幅圖俾我睇，所以點解你聽落去佢唔係好大粒，只有1.8 cm， 但係點解都話會穿咗出去啊？又係 T3 啊？咁我諗就係因為佢嗰個位置唔靚仔咯。如果佢係生得比較喺個甲狀腺入邊啲嘅，咁我諗呢1.8都仲係唔會穿咗出去嘅。咁啱佢就喺個邊位，冇辦法啦，我控制唔到。
好啦，至於你問我係唔係有啲咩問題先至要去？係咪有啲咩症狀呢？或者點樣發現嘅？啱啱我講咗，我係由 body check 發現嘅。我話俾你聽，我直至到喺手術室俾人打麻醉暈之前嗰一秒呢，我都係一點兒感覺都冇㗎。我係冇任何咩人哋嗰啲咩，你上網 Google 咪咩甲狀腺會喉嚨痛啊、聲沙啊、吞嘢好似好辛苦啊、呼吸好似有啲困難啊、吞煙有問題啊，係啊，吞嘢辛苦啊，吞煙有問題啊，食嘢係咯，即係嗰啲，或者甚至呢度有個波波出現咗大頸泡咁樣嗰啲咧。我話你聽，我真係乜都冇，連醫生咧幫我捉診咧都摸咗好耐，撳得好耐，或者撳大力少少咧，先至會感受到，大概估到我粒嘢喺邊。咁樣，喂，醫生都捉診都好難摸到嘅嗰粒嘢，你諗下收得幾埋啊！真係我真係一啲症狀都冇，所以你哋唔好攞我嚟做參考啦。我諗唯一比較可靠嘅就係你真係去做身體檢查。去做 body check 超聲波甲狀腺，咁超聲波甲狀腺其實好易做嘅啫，就只不過係有人喺度搽啲啫喱啊，咁咪咁碌係咁睇嘅啫，咁冇唔舒服冇乜，你怕即係你驚痕嘅可能少少啦，所以都係還是去做 body check 啦，即係呢個警世之言啊，過來人啊，好有資格講啦，我而家係咪？好啦，而家呢個狀態呢，我喺度嚟緊呢會重點啦。嚟緊呢，我會等做一個叫放射碘治療，咁就會入醫院啦。最少要瞓2晚，3日2夜，咁就要入去食一粒叫做放射碘嘅藥。咁啊，所謂顧名思義，放射碘叫 radioactive iodine 啦，係嘛？我英文係咪好好啊？英文勁啦咁樣。咁啊 radioactive 啦，即係有輻射嘅。咁如果食咗落去呢，我個身體嘅輻射會好強嘅，所以點解我要俾人運喺醫院？係運喺醫院嘅，真係唔准出去，直至你個身體嘅輻射量有專家同你度過 OK 啦，先俾你出院嗰隻。出咗院之後呢，仲唔可以見人一排嘅，我又要自己做一排孤獨症。就算喺屋企，我都要自己一個人食飯啊，成日匿喺房啊，去廁所又要沖2次啊。至於由於咧，我係啦，咁咧本身咧，我初咧有啲擔心嘅，因為做放射碘治療咧，有一個條件咧，我睇到係會屬於比較辛苦嘅，就係首先要停藥，服食甲狀腺素停藥1個月，同埋要戒口，要食低碘嘅飲食。低碘飲食你自己上網睇下，我睇完真係想悲哀。奶啊、蛋啊、海鮮唔使講啦嚇，唔食得。奶啊、蛋啊唔食得，跟住嗰啲鹽咧都要小心啲揀啦，唔可以揀高碘鹽啦。跟住戒到連豉油都要戒㗎，係嚇。咁即係話咧，你冇㗎啦。你嗰個月咧，你要每餐自己煮，要煮得好小心，冇得出街食飯。出街食飯你點知人哋加咩落去咁樣？後來好消息咧，就係原來依家咧可以打針嘅。咁啊，你只要喺食放射碘之前咧，打2劑針。但是打針咧係要自費嘅，係啦，只係要課金啫。OK。咁啊，繼續講啦，關於我得到癌症之後嘅心理狀態啦。咁第一，我身邊即係我屋企人又會好擔心我啦。作為一名癌症病人咧，唔知點解咧，你係會開始咧收到好多人咧俾唔同嘅信息你，譬如叫你咩癌症如何飲食啊，咩又唔好食雞啊，唔好食海鮮啊，乜啊咁樣係咪？又總之即光怪陸離啊，即係牛奶都唔好飲啊，唔好食咁多雞蛋啊咁樣。哎呀，救命！嗱，我已經咧問過醫生啦，我嗰幾位西醫啦，
就已經同我講咗咧，就話唔好亂咁戒口，均衡飲食，正常營養，有營養就 OK。反而而家我呢個狀態係要令到身體有足夠嘅免疫力，有足夠嘅營養去應付嚟緊啲治療啊，或者應付緊我啱啱手術嘅康復期咁樣。呢個我好認同嘅，因為你其實你呢樣又唔食，嗰樣又唔食。第一你自己冇營養，第二你個人好有壓力啊！呢樣唔食得啊，嗰樣唔食得啊，乜乜乜嗱，即係除非醫生叫我戒口，因為係要做治療啊，或者真係有需要咧，我真係會乖乖戒口嘅。但係如果唔係咧，呢啲咧我唔會無啦啦自己揾口戒，就係咁樣。咁啊，第二咧就係我希望咧作為即係如果即係好不幸啦，唔好意思啦。咁但係譬如果你家人或者你認識嘅人有人癌症嘅話咧，除非佢個病係好肯定，譬如係佢因為食煙，所以佢就引致佢嘅肺癌；佢因為飲酒，所以引致佢嘅肝癌。唔好意思啊，頭先有位叔叔嚟掃地，我唔想阻住佢。不過佢又行開咗啦。除非即係醫生已經講咗個原因出嚟啦。如果唔係好似我呢個甲狀腺癌嘅成因係乜嘢呢？其實幾位醫生都同我講咧，話冇特別嘅成因嘅。可以係環境啦，可以係遺傳因素啦，即係而家目前醫學上冇一個實質嘅證據證明啦。咁當然仲有一種叫放射，但係咧喺我哋香港咧係好難話有放射嗰啲輻射。就算話你而家香港如果真係有輻射嘅話，咁你個個都甲狀腺癌啦，係咪？所謂輻射可能真係要去到嗰啲日本嗰邊嗰啲核電啊，或者烏克蘭嗰邊嗰種級數嗰啲輻射咯。咁你真係長期暴曬於輻射之中咯。如果係咁樣嘅，希望作為病人嘅認識朋友啊或者家屬咧，唔好去檢討一位病人。佢病都心裏邊好難過噶啦，咁就同埋如果佢係即係食煙啊飲酒嗰啲，自己知自己事噶啦，都唔需要特別再話佢噶啦。但係我有一少少壓力咯。譬如我屋企人會有人同我講話，係咪因為你唔食一啲嘢，你先至會有癌症啊？係唔係你成日食啲乜嘢先有癌症啊？或者係唔係因為我開始咗我嘅成日去旅行啊，去得多搞到個人好辛苦啊，生活作息唔穩定唔正常啊，先至令到你有癌症啊？不過我問咗醫生啦嚇，醫生話唔肯定，唔係咁。但係唔好檢討一個病人咯，好唔好？即係我自己身為一個病人，其實心裏邊都有啲難受嘅，即係會覺得做咩一路檢討我呢？同埋我係咪因為只不過唔食某樣嘢就會有癌症，或者只不過我因為改變咗生活模式，我又唔係改變差喎？即係你話改變到個人好有壓力啊，好唔開心啊，好辛苦呢？我覺得呢樣嘢就講得通，因為科學上亦都證實咗咧，其實壓力同埋情緒絕對有影響嘅，對於身體嚟講。咁但係又唔係啊！我做緊我中意 enjoy 嘅事，不過係辛苦啲啊。有少少辛苦係真嘅。咁但係香港地有邊個做嘢唔辛苦㗎？你唔好講笑啦嚇！同埋如果你話係因為我成日去旅行作息有問題，咁嗰啲咩空姐空少個個都病晒啦。嗰啲譬如嗰啲醫護啊，又翻 ship 啊嗰啲人，咁咪好多時咪個個都病晒。又唔一定㗎嘛。咁既然係咁，我希望唔好去檢討呢樣嘢咯，唔好檢討我咯。咁第二跟住之後咧，仲有一樣嘢就係咧，我其實喺可能有啲認識我人都知啦，就會話你咁注重飲食，又成日會做運動嘅人，點解你都會有癌症嘅咁樣？我要再講一次，健康飲食同埋做運動咧，係唔能夠保證你係絕對唔會病嘅，係冇可能嘅呢樣嘢，係只不過係將個機率提升。咁冇辦法㗎，可能我天生體質差啦，一來係咪？我可以咁賴啦。我自己深深體會到就係，如果你有一個好嘅恆常嘅
生活習慣咧，亦都可以幫助你手術後咧復原嘅速度係好快好多嘅。我基本上我手術完嗰晚咧，我自己已經可以落床行嚟行去、騰嚟騰去啦。咁啊亦都可以第二朝已經係咁開始喺度食嘢啦。不過係俾嗰條引流管頂住，搞到我唔想食嘅。並唔係我冇胃口，胃口又好好。咁就即係令你幫助你去過渡你嘅疾病咯。幫助你做好一個基礎，打好你嘅身體嘅基本，令到你個強壯啲去迎接疾病咯。迎接係咪叫迎接啊？去面對啊，係令你個身體比較可以有多啲準備去面對唔同嘅事情咯。好似今次咁，我要面對癌症嘅，我自己深信我平時嘅運動或者係我嘅飲食係絕對對我呢個病嘅康復程度有幫助。咁當然調翻轉講，都有啲人食煙飲酒飲到九十幾歲㗎，仲行得走得，仲醒過你添。你點解釋啊？冇得解釋㗎。有啲嘢就係冇得解釋，呢啲先係生命啊嘛。咁但係我仍然會繼續維持翻我嘅快。我諗我應該咁講，我要改變嘅咧就係我要個人第一希望令到自己個情緒提升啲啦，個人好啲啦。因為我都覺得自己有陣時諗嘢都諗得幾負面令自己開心啲咯。同埋我啱啱睇咗本書講關於有個日本嘅漫畫家有卵巢癌，咁佢畫翻佢當時寫嘅嘢咧，有一句咧好入我心嘅，就係話佢會努力，但係唔會過分努力，唔會強顏歡笑，但係又唔會故作憂鬱，係會悠閒咁積極去面對，就係咁咯。呢個我會慢慢努力學習。我覺得我而家我有個課題就係我自己要去點樣去調節自己嘅思想啊、情緒啊嗰啲嘢咯。我諗我自己去回望翻就係可能有啲嘢我係需要去改變下嘅。咁同埋如果真係基因突變嘅，你冇嘢講啦。嗱，如果熟悉 cancer 嘅人咧，我呢排都成日睇 cancer 書，即係你都知道啦。嗱，簡單我講個好近嘅例子 Angelina Jolie 啦。佢做咗啲咩好著名啦？就係預先切咗個乳房，因為其實佢本身佢就係擁有一個嗰個好似應該係 BCAA 啊，即係某個基因，而嗰個基因咧好極之容易引發到乳癌啊、卵巢癌嘅一個因子嚟嘅。咁所以咧佢就索性切咗佢啦，就未生都切定啦，唔好理啦，就咁樣。你諗下。即係你要去到 Angelina Jolie 呢啲世界，即係已經係頂尖嘅巨星，錢就肯定有，人脈肯定有啦。佢要咩醫生醫療團隊一定幫到佢㗎。佢要咩科技咩技術都得㗎，佢都抵抗唔到呢樣嘢。其實人係一定會死嘅，不過唔知幾時啫。咁當然我希望活下去啦，係咯。就咁樣咯，咁好多謝你哋啊！所以剪片嗰度我試下可唔可以追得住個進度啦，因為我而家又唔會逼自己太 heavy， 係咁狂剪片啊，搞呢樣搞嗰樣嘅，慢慢嚟咯。至於去旅行，我唔肯定嚟緊下半年我會去邊啦，因為我都要睇下我身體狀況係點先。希望到時，希望你哋繼續 keep 住睇我，見到我 keep 住 update。我本來諗住咧定呢個系列叫做睇我擺幾耐，但係好似咧講得唔係幾好啊。我而家諗緊咧改個咩名好啊？喂，有咩好提議啊？呢個系列